呢封係我辭職信。小美，話俾我知發生咩事，點解要辭職呢？我帶你入行，你喺公司已經做咗10年啦，辭職都俾個理由我啊。依家公司所有大客都係我跟嘅，業績最好嗰個都係我又唔覺得你有啲咩可以幫過我咯。我而家喺出面開咗間公司噶啦，我而家係知會你一聲噶咋，我可以做得比你更加好，你唔好阻我。你好啊，周太，我係小美啊，我而家咧自己開咗間公司啦。上次咧同你傾開嗰張單咧，我可以再減多5個百分比俾你喎。不如我依家，其實呢個項目係阿 Lily 推薦你，我先至會揾你㗎咋。你而家唔使過嚟啦。周太，周太，你好啊，盧小姐，我係小美啊。我而家咧自己開咗間公司啊，我而家過嚟。你已經唔喺 Lily 嗰間公司嗰度做啦，咁你唔使過嚟啦，我唔會用其他公司啲服務噶。Lily 姐，對唔住啊，其實我對公司仲有好有感情啊，我嚟攞翻封辭職信嘅。你嚟就啱啦，我而家正式接受你嘅辭職。把別人嘅光環誤當自身實力，冇咗樹蔭，你乜都唔係。立即點擊下方連結，睇清自己真實嘅身價。